咁嚟到韓國嘅第3日呢，我哋就嚟到位於弘大嘅一間民宿。咁呢一間民宿呢係一間4人房嚟嘅。咁而家 Miko 就辦緊入住手續。上到嚟2樓啦，咁就會見到有一啲 sofa 啊，一啲設施嘅。咁我哋間房呢就係呢一間啦。咁其實都幾大嘅呢間4人房，咁有2張雙人床啦。咁同埋呢都可以擺到4個大篋嘅。有一個暖爐俾我哋啦，咁因為嗰間房都比較偏凍。咁我哋間房呢就係望住大街嘅，咁呢個就係我哋嘅景觀啦。其實我自己就好滿意呢間房啦，咁因為呢間房嘅顏色呢望落去好舒服啦，咁同埋夠大啊，所以唔會有一種好逼仄嘅感覺，好似講緊廢話係嘛？係啦，嚟到最重要嘅地方啦，就係呢個我哋嘅浴室啦。咁就其實好簡單啦，咁我覺得 OK 嘅。Hello， 咁因為住喺弘大嘅關係啦，我哋就求其咁 search 咗一間 cafe 過去食嘢嘅，同埋影相。咁呢就揀咗呢一間 cafe。咁呢間 cafe 有咩特別之處呢？佢1樓就係一間甜品咖啡屋啦，而2樓呢就係賣最 hit 嘅彩妝產品嘅。咁如果你有興趣呢，你都可以過嚟嘅。咁呢間 cafe 就喺弘大9號出口，大約行8分鐘左右啦。咁其實我哋都行錯路㗎，咁唔緊要，都好容易揾嘅啫。其實好，咁終於行完條斜路啦。咁再一路行啦，你就會見到有呢間粉紅色嘅物體嘅。咁我哋間 cafe 就喺呢度噶啦。嚟到之後即刻坐低叫咗啲嘢食，太肚餓啦。咁我哋有花茶，叫咗啲蛋糕，好好味啊！嗰個拿破崙蛋糕，又要影裝 B 相。我發覺女仔呢，見到啲粉紅色嘅物體係會黐線，又要瘋狂咁樣影裝 B 相。鏡頭一轉就嚟到高速巴士客運站地下街啦。咁因為掛住買嘢，所以冇乜拍片啊。咁俾2張相俾大家睇啦。經過揾完一輪之後，我終於揾到我想食嘅 B10店啦。我哋嗰日呢，諗住搭的士去揾呢個地方，點知個的士司機拒載，咁我哋呢就揾咗成個鐘，終於揾到呢度啦。咁點知呢，佢哋已經截咗 last order 個時間，所以我哋呢就冇得食呢一間，好慘啊！跟住就去咗附近求其一家入咗去食啲嘢，跟住就返民宿啦。早晨，而家喺韓國嘅富九道，我哋而家出發去緊弘大3號出口嗰邊，因為今日我哋 join 咗滑雪團嚟嘅。而家係清晨嘅6點15分。非常之凍呢度，睇身真係要戴晒冷帽、耳塞、頸巾、大褸。因為冇戴手套，所以拎住一支好熱嘅熱水。咁呢，我哋喺 CU 度買咗呢個麵包，超好味啊！呢個嚟韓國一定要食呢個包。到咗滑雪場啦，呢個係我哋團友。我呢就係第一次嚟呢個滑雪場嘅，咁我覺得就好適合新手嚟呢度學滑雪嘅。咁嚟到滑雪場之後呢，領隊就叫我哋去呢度度腳啦，去試嗰個鞋嘅 size 嘅。咁度完腳之後呢，我哋就會拎住呢張飛。咁就嚟到呢度攞我哋嘅 ski 板同埋滑雪鞋噶啦。哇！睇呢個滑雪場好靚啊！咁仲有我哋嘅團友啦，呢度其實有好多都係第一次嚟學滑雪嘅。而家搭緊纜車，呢度嚟嗰啲。其實事緣係咁噶，我哋 join 團嘅時候買咗一隻最勁嘅纜車證。咁就可以搭呢啲纜車嘅。咁我哋呢諗住搭上嚟可以影多啲相啦。我諗過原來搭到咁高，但係呢上面真係好靚啊啲風景。咁我當然少不了無限嘅裝 B 啦。
滑雪真係好好玩啊！如果你識滑雪，你一定會愛上呢個運動。好多謝你啊 Taylor， 我終於有滑雪嘅 video 啦。咁滑完雪呢，我哋就選擇咗喺明洞呢邊解散嘅。咁就求其亂行，求其揾啲嘢醫肚啦。咁就揀咗呢間食炒辣雞啊，好味喎！但係求其一間都好好食喎。咁又有阿奧巴服侍我哋啦，幫我哋炒雞啊。咁就係呢一餐晚餐裏邊完結咗我哋今日嘅行程啦。